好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呢個 Steven 玩生存啊！我就要重新拍過啦，因為我覺得大家都會覺得我係你係咪生存創造邊生存㗎？你哋都會懷疑，所以我就重新拍過啦。我就因為嗰陣冇拍，因為做人嘉賓，所以我又玩緊，所以一整起咗呢間屋嘅嗱。呢間屋都簡陋啦，因為我創造就唔起咁大間屋，就如果創造嘅話就唔起咁細間屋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今集會講咩？今集冇嘢做嘅第一集介紹屋企嘅，咁燒埋啲炭我就完嘅啦呢集。呢集會變翻第一集啊 ！testing 聽咩到嘅啫，其實你聽到嘅話得噶啦，希望你哋聽到啦，希望你哋聽到咯，聽到。我係個小學生，記唔記得？所以講嘢係咁挑剔，同埋喺學校成日鬧人，因為我係風紀啦，成日口水沙啦，同埋我嘔咁聲，所以話聲會好細聲，同埋拍片唔夠膽講啲嘢咁粗俗啦，同埋唔夠膽講嘢，因為啲人會睇啊，所以我講嘢會好細聲啊，同埋屋企人唔俾我其實我都唔知啲人屋企人俾唔俾我拍片嘅，但係唔好理啦，繼續拍落去啦。呢就係第一集啦，記住，我就燒完炭就完嘅，介紹屋企嘅呢集。咁好啦。燒完炭就完嘅啦呢集，係燒木炭咗都係，整埋火把就完嘅啦呢集。燒埋中物火把完啦，唉，好煩。而家測驗啊，慘。好。多咗一支棒嘅，吹到你啊！我可能最近會多啲粗口啊，請大家如果有屋企人嘅話，嘿，點解攞唔到？係啊，咁好啦。呢集到嚟呢度，咁好啦。同埋我想講呢，而家我可能會拍短啲，因為我有陣時會啲屋企人成日喺度，同埋差唔多放復活節假，有啲時間可能拍唔到啦。咁好啦，拜拜。